今日係星期一，超凍。我呢度呢好似有4度咯，冇2度咁少嘅，但係都好凍。睇我凍到呢隻眼係狂飆眼水。救命！我覺得一定要記錄下，因為香港真係好少可咁凍。今日係8至6度嘅星期六，亦都應該係今年冬天最凍嘅幾日啦，好凍啊！而家我就算着咗咁多衫呢，我都唔覺得自己係着咗衫啊，係超凍。話咁快呢，我就去到同我啲 friend 去食lunch 啦。呢個就係 Expuma 啦，一個西班牙嘅餐廳。咁佢啲意粉呢，同埋 pizza 真係唔錯。我覺得最抵讚呢，就係佢呢一杯士多啤梨烏龍茶真係好好味㗎。好啦，大家睇下我呢個核突嘅食相先啦。冇錯，我食嘢係好中意攞手食同埋擘大個口食㗎。你再發表多次你嘅意見啊！我今日咁凍真係好開心。我係我條片嚟睇喎。咩本？Snapchat 啦。呢個係咪擺 YouTube 㗎？係啊。好啦，當我啲 friend 要我坐過女神樣出嚟嘅時候呢，試下。我係完全坐唔到嘅。完全冇形象啦。跟住呢，就同啲朋友一齊去參加 Revlon 呢一個小嘅 event 啦。咁呢，佢就係一個 promotion 嚟嘅，咁就係玩一啲小遊戲啦。然後呢，其實係人都可以去玩，攞啲小禮物咁樣嘅。咁其實我因為好渣啦，所以就完全都贏唔到嗰啲獎品咯。4秒、3秒，加油！加油！話咁快呢，就去到年29啦，同爹哋媽咪呢就出咗去食呢個小型團年飯啦。咁我哋就食咗芽莊啦。其實我都幾中意食呢間嘢嘅，因為我覺得幾好味，幾唔錯嘅。跟住就陪媽咪去花墟買花，然後呢就約咗男朋友去做我哋1年1度嘅活動啦。呢個係我同佢1年1度嘅習俗嚟㗎。其實呢，就係去睇戲嘅。其實我年嘅年初1之前都會睇午夜場嘅。今年呢，就睇咗《惡人谷》，但係我就覺得麻麻地。幾快呢，就去到大年初1嘅夜晚啦。咁呢，佢就去咗嫲嫲度拜年啦。今年呢，就揀咗打邊爐，因為今年都係比較凍啊，咁所以打邊爐呢，就一流啦。勁中意飲頭先我 show 出嚟嗰個 Snapple 啦，好好飲。由於呢，我每一年都係近住新年生日啦，所以我啲屋企人呢都會幫我慶祝㗎。你睇下我阿媽同姑姐喺度唱緊生日歌。今日係年初2，準備去車公拜神。今年車公廟呢，唔知點解好多人，比往幾年係多好多啦。咁我都係拜完神之後呢，就去呢個風車市場買埋風車呢，跟住我就走啦。食完晚飯之後呢，今年就去咗睇煙花。咁今年呢，因為天氣好好啦，咁所以煙花呢都特別靚嘅。咁但係我就睇唔到嗰個馬騮頭咯。可能其實過咗我都唔知，因為我覺得唔係好似嘅應該。個 vlog 就差唔多啦，咁恭祝大家新年進步啦，事事如意。咁希望大家都開開心心咁就好啦。